嘅職業咧係個人保險啦，包括保單融資同埋一個迷你信託嘅保險啦。佢年資咧已經有8年㗎，咁佢8年裏面攞咗4年嘅 MDRT， 非常犀利啊！等等下，咦？咁開佢個 PowerPoint 嘅？好，咁我講住先啊。咁咧佢興趣咧就係畫畫，但係佢運動咧好特別，佢話係睇得但係唔打得嘅。陣間大家就會見到點解咩叫睇得唔打得㗎啦。咁佢咧想話俾大家聽，佢有個非常固定嘅女朋友嘅。咁咧佢嘅嗜好咧就非常之特別啦。佢係嗜好係做義工嘅。咁佢有一堆嘅 title 嘅，例如咧佢係前扶輪社地區助理嘅副總監啦，前獅子會嘅義副啦，前扶青社嘅顧問嚟嘅，非常之熱心公益啊！佢不為人知嘅秘密咧，就係佢喺日本咧留過學嘅喎，可以同我哋嘅建築師阿 Seth 交流下，佢日文又係非常之厲害。好，而家開到啦，佢嘅個人興趣而家非常，我收到之後即刻哇，好犀利喎！可以同我哋有啲會友可以較量下，有個黑帶嘅會友喎。跟住佢就話係睇得唔打得嘅，好靚，佢啲畫都非常之犀利啊！係啊，咁呢個就可以見到佢義工隊義工獎同埋喺雜誌訪問，即係做咗非常之好多獎狀同埋好多義工嘅相嚟嘅。係呢個就係佢 MDRT 嘅相啦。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就用熱烈嘅掌聲，我邀請我哋嘅 Kelvin 上嚟我哋演講。我哋 Kelvin。咁此一路我哋唔知啦，同埋因為頭先見到好多服務嘅，咁其實服務對象好多都係SEN嘅小朋友啦，或者係一啲殘疾人士嘅，咁所以我係注重一啲比較去鑽研我哋保險裏面有啲信託嘅功能，可以幫到佢哋。咁講翻少少冷知識啦，其實冷知識嚟嘅啫。咁譬如信託其實最主要係指定嘅用途啦，喺長期有效率同埋獨立去管理一啲財富。咁但係阿比姐其實做咗一個信託嘅，咁但係原來信託可以蝕錢嘅，佢由2億蝕到6千萬，仲要係35歲先至傳俾個女，咁佢中間個女咧就覺得都幾苦嘅，好似話唔係銀行成日都唔夠錢嘅。咁而阿妹姐咧，佢亦都做咗一個好好嘅信託，佢係用咗好多信託嘅功能，但係原來信託可以被反駁嘅，受益人可以去告管理公司，話佢點樣，其實就打官司使晒啲錢啦。咁所以原來信託都有好有多坑喺度嘅。咁遺囑、平安紙、保險同埋生前贈與咧，其實就更低成本同埋可以做到呢啲效果嘅。咁另一單又係好出名㗎啦，龔如心嘅830億嘅遺產，前後用咗20年，然後先至出現咗5張遺囑，其實係每一張遺囑可以更新舊一張遺囑嘅。咁同埋好多方法係可以令到張遺囑無效，同埋唔見咗張遺囑嘅時候係等於冇遺囑嘅。咁另一個咁其實而家保險都做到一啲傳承，同埋做到一啲幫你累積財富啦，同埋仲會穩定，唔會話大起大跌，同埋係有可以做到保單承繼人啦，同埋暫停功能，呢個係宏利嘅首創嘅一個功能嚟嘅。咁嗱，呢一個係我自己親身嘅 case 嚟嘅。咁陳太啦，咁佢自己60歲嘅時候退休，咁就做咗一張平安紙，咁就由家3個兄弟姊妹去幫佢管理。咁但係呢3個兄弟姊妹咧係15年之後佢離世嘅時候咧就已經移咗民，根本就幫佢管理唔到張做唔到張係人。咁所有財產咧其實凍結咗。咁然後佢有一個細佬咧就成日飛嚟翻香港嘅，喺佢在生嘅時候咧已經係幫佢銀行轉走咗啲嘢㗎啦。咁由到佢話點樣去照顧嘅小朋友咧，其實就係每個要個社企每日係送2餐飯啦。咁然後就每個月淨係俾1500蚊佢，驚佢俾人呃，因為佢小朋友咧係自閉症嘅。咁而好彩係好多年前佢幫我買落一啲保單，咁同埋亦都聽我講咧，將佢個仔嘅名義去換咗一棟新樓去住，咁所以而家個仔咧就住緊喺自己嘅樓度，就唔使去庇護宿舍嗰度住啦。咁佢嘅傳承保單咧，咁其實係當佢一離世嘅時候，就自動幫佢唔使經任何法律途徑咧，就已經可以做到傳承嘅功效啦。將保單繼承咗俾個仔繼承咗張保單，咁同埋自動轉咗去做受保人，仲可以定時發放一啲錢，仲啟動咗一個暫託功能，由佢表哥去做個暫託人嘅，咁就係可以喺裏面提取一啲
每個月或者每年提出一啲錢，百分比嘅錢，可以去幫佢做啲後備儲備啦。咁另外佢而家就每個月其實係多咗3000蚊使啦，同埋亦都係有7000蚊嘅儲備，以防佢係要換電器啊嗰啲用途嘅。咁所以平安紙咧，如果你冇一啲親人去幫你，信得過嘅親人去做咧，其實係等於冇嘅。咁所以利用保單嘅信託、暫託、分拆、定時派發同埋發揮到現金流啦，同埋一啲儲備，係俾一啲指定嘅受益人喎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係會係做到嗰個效果啦。係啦，咁而家落嚟嘅係其實點樣，即係 GS 同埋 EC 同埋 EA 3個保單都做到呢啲功能嘅。係呢啲功能咧可以單次啦、多次定期提取啦，同埋指定收款人係海外又得、香港又得，咁同埋係可以授權一個授權人啦，唔係你嘅親戚，只要你授權咗佢，佢都可以幫你提取金保單。咁同埋當離世嘅時候咧，你嘅可以有一個後備嘅承繼人、承繼金保單，可以傳承俾其他受保人一路傳承落去，仲可以喺受益人咧有唔同嘅分配方法，可以任你揀。咁仲可以有一個暫託人啦。當你收咗收翻嚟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指定一個人去幫你安排張保單點樣去處理做嘅。咁係啦，我其實需要合作伙伴咧，啲業主啦，對傳承考慮傳承問題嘅人啦，擔心仔女年幼食子女或者特殊需要子女嘅家長啦，尋求低風險嘅可以有可觀回報嘅人士。咁頭先我張曲咧可以重溫今日嘅內容嘅，咁另外有啲附加嘅喺裏面邊嘅，咁大家可以慢慢去睇嘅。咁呢個就係而家羅理就係頭先我講緊個 plan 咧，有傳承功效 plan 咧，做緊一個保證10厘嘅利息，係第2批嘅有呢個10厘嘅回報啦。咁然後喺5月10號之前就要截止㗎。咁而家成功同我做到保險諮詢嘅話咧，就有200張代用券，咁可以 scan 落嘅 WhatsApp，咁入我121。咁後面就其實係一啲附錄嚟嘅，咁嗰啲如果你打高咗咧，就可以繼續睇一啲有關信託同埋平安紙嘅一啲資訊啦。唔該晒，交翻俾